廣東係咁噶啦，你唔記得自己係廣東人啊？明明話降溫，3度之後又30度，30度之後又3度，就嚟過年啦，老細！我直接停喺30度啦，等你過年都要着短褲踢人字拖。我日日提醒自己係廣東人咁啊，放開口夢都識講，我係廣東人，我要着拖鞋咁啊！哇，陳姐，你好凍咩？着咁多嘅？你出入都係坐千萬豪車，又點會明白我呢啲電雞車主之苦呢？你話廣東呢種流放之地，究竟係咩人發明嘅呢？北方人嚟到嚴凍，非洲人嚟到又炎熱喎。首先排除我日都翻工，唔得人發明。辦公室都好凍，等我查下有啲咩適合廣東人嘅取暖方式。廣東人經常將雙手插入大髀同座椅嘅間隙之間，以達到取暖嘅效果。呢個方式確實好用。但係點解你要插喺我嘅大髀下邊呢？唔方便咩？唔係好方便咯，而且咁樣點做嘢啊？係喎，咁換一個。廣東人最喜歡在冬日打邊爐，既可以享受美食，又可以取暖。打邊爐唔合理。喂，你真係喺工位度打邊爐啊？乜問題啊？好大問題啊！早餐打邊爐好難消化噶嘛。係呢個問題咩？咁我再換一個。你飲緊咩啊？茶咯，仲係熱嘅添。沙姐咁有閒情沖茶飲？就算有閒情，我都冇咁嘅沖茶手法啦。呢個係加熱版嘅東方樹葉紅茶。東方樹葉仲可以加熱嚟飲？東方樹葉用嘅係原葉萃取技術，保留茶葉嘅本真風味，口感本身就同現沖嘅茶差唔多。加熱之後，紅茶嘅花香、甜香更加突出，滋味柔和甜潤，而且紅茶溫和，唔刺激腸胃，特別適合我哋打工人飲。冬天手凍腳凍，最適合飲翻杯熱紅茶嚟暖下身啦。真係又暖身又養生。沙姐，我要續杯。冇問題，我買嘅係900毫升嘅大容量分享裝，你哋暢飲都得啊。廣東終極取暖方式咩啊？揸住。小生去咗邊啊？佢話翻屋企沖涼喎。降溫啦！咖啡終於都有得飲啦。我降溫啦！降溫啦！真係降溫啦！降溫好出奇咩？你未試過咩？唔出奇，但我冇衫着。冇衫着。我上網買咗衫，到咗3日啦，但我琴日又退咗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唔想講真係降溫。咁你笨柒啦，年底啦，點可以唔買定幾件新衫啊？係啊，所以我即刻落單幾件短袖啊。短袖？係啊，一落單就降溫啦。唉，問廣東何時降溫，直教人顛顛得得，烏啄啄鞋，烏啄啄，莫奈何鞋，莫奈何，你阿媽鞋。